連到我等咗你好耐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，點樣啊？係啊，我今日上嚟有件事想求助你。係咩事啊？唔好求助，唔好講呢啲嘢吓。哦，即係你同我分析下咯。我即係咁啊，我讀書又唔係讀得好多。其實我後生嗰陣時，我都做過一啲錯事㗎。做一啲錯事。係啊。係咪有回音啊？可能係有回音啊！你等等啊，你而家喂，今日而家好啦。可以，你繼續講。啊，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後生嗰陣時，哎呀，讀得書少之後又做咗啲錯事啦，搞到依家咧，你知唔知有個前夫佢個老婆啊？依家成日喺我個女面前咧喺度挑撥離間喎。咁係咩事啊？你講下。係啊，我搞到我依家真係唔知點樣先同個女嘅關係先會緩解少少喎。咁係咩事嘅啫？其實。唉呀。直播間朋友仔啊，小圓姐姐仲差50個棒棒糖，如果你哋有棒棒嘅，可唔可以幫我上啊？等我做下數據啊！多謝晒你哋。阿萬人，你繼續講。其實嗰陣時，我同我前夫拍拖嗰陣時咧，就係好細個。我生個女嗰陣時咧，已經係即係未夠18歲啊嘛。你咁早就生細佬哥噶啦？係啊。所以當其時我前夫佢屋企環境唔係咁好，所以咧佢就我哋生完咧，佢就出咗去廣州度做嘢啦。咁我就喺屋企湊小朋友啊嘛。可能就係兩個人成日分開咯，搞到啲關係咧越嚟越差，又一年都見唔到幾次面，又傾唔夠幾句咧都會嘈起身噶。咁係咪出咗軌啫？其實講嚟講去，哎呀，咁冇噶，因為即係傾唔埋啊，成日都分開得多啊嘛，即係又聚得少，所以我哋就喺我女11歲嗰時啊，我就同佢分開啦。係離咗婚係嘛？係離咗婚啊。係啊，離咗婚之後，其實後尾都拍咗過幾次拖噶，後尾個次咧都係因為啲性格唔啱啊，或者係環境唔好咧就分手啦。環境唔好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屋企會還條件啊，經濟條件唔係咁好喎。咁即係你行去揾金礦嘅定係揾乜鬼嘅？究竟你？多謝老兵。唔係噶，小圓姐姐，你都知我讀得書唔係好多，所以我都好難揾嘢做。我淨係想揾一個即係踏踏實實咁樣本分嘅男人嚟照顧我噶咋。你想揾個人嚟照顧你，因為你讀得書唔多啊？你讀咩畢業啊？哎呀，讀到初中噶咋？初中未畢業，所以你讀得書唔多，所以你要揾個人嚟照顧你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後尾就喺8年前啊嘛，8年前我就有個朋友介紹咗個男人俾我識嘅，佢係做嗰啲水果生意嘅，我哋其實都相處得幾好噶。咁幾好咪得啦咁。係啊，因為佢本身佢都係二婚嘅，佢二婚我又係二婚啊嘛，即係大家都比較了解啲。佢都有一個女噶，佢個女咧係跟佢老婆即係走咗嘅。我呢個男朋友啊，佢又好中意小朋友噶，所以咧同我喺埋一齊之後，我即係我女放假咧，我都帶佢過嚟呢邊啊嘛，過嚟呢邊跟我一齊住玩。爭撫養權？唔係，即係我個女啊，我個女會過嚟跟我。即係放假。係啊，當其時我同我男朋友已經喺埋一齊呢1年幾噶啦，但係你知啦，佢咁中意小朋友係咪？但係我冇啊，我真係懷唔到個小朋友啊，都唔知點解。你知唔知啊？要小圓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，我唔怕同你講啦，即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做嗰啲嘢嗰陣時咧，我係好痛又係好乾噶。咁你咪去睇咯。哎呀，有啊，後尾就係經常因為呢啲事，佢成日同我嘈，仲話要同我分手。咁咪去睇咯。係啊，我去睇過啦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後尾5歲啦嘛？咁我去睇過啲醫生嗰陣時啊，我就
我就叫醫生幫我開嗰啲幫助睡眠嗰啲藥咧，沖咗俾我女飲。點解？你知唔知因為我好愛呢個男人啦，好愛我男朋友，佢話要同我分開，我真係，我唔想佢出去亂搞啊！所以我咁你即係點啊？即係我沖咗嗰啲幫助睡眠嗰啲藥俾我女飲之後，我諗住叫我女幫佢解決下。你有冇問過你嘅女啊？定係你自己想個女幫佢解決下？係我自己想個女幫佢解決下。咁你有冇問過佢意願啊？你知唔知咁樣係唔得噶？我諗住俾啲咩佢食，食完之後佢就唔知噶嘛。但係我估唔到我女佢第一次痛醒咗啦。我唔想佢出去亂搞啊！我真係好愛佢啊，小燕姐姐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啊，即係你自私咯，你唔想佢出去亂搞咯，所以你害咗你自己嘅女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點會害佢啫？咁我有病啊嘛，我冇辦法啦。你有病嘅，你可以睇噶嘛，你可以睇獸醫噶嘛，係咪先？佢話要同我分開啊，佢要同我分手，我真係冇佢唔得啦，我好愛佢啊！你冇咗佢，你會死噶係咪？差唔多啦，你知唔知啦？你二婚好難揾到一個咁啱嘅。點解會揾唔到呢？係咪先啊？你啲手腳又唔係跛嘅。我文化低啊嘛。文化有幾低啊？都話到初中啊，咁你又文化又低，又好難揾嘢做，又好難先揾到個好男人噶嘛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啊！你知唔知當時我估唔到我個女會醒噶，佢當時我男朋友佢就影低嗰啲相，我男朋友就係諗住嚇一嚇我個女，叫佢唔好講出去。後尾我女就喺度喊，我都同佢做咗思想工作嘅。咁咪我女都應承咗我，佢話呢件事會保密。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，但係我呢個男朋友啊，佢對嗰方面係好強烈噶，佢三頭兩日就想要噶。咁你把口唔爛，你個把口冇爛啊嘛，你啲牙冇崩啊嘛，你把口冇爛噶嘛？冇啊，唔係。咁你把口有冇爛啊？冇啊。咁你把口冇爛咪得咯咁。佢對我好啊，你知唔知佢對你好，你把口冇爛噶嘛？小燕姐姐，佢同我女做完嗰單嘢之後，佢真係對我好好噶。嗰陣時我真係聽晒佢話，我就叫我女幫佢做咗幾次。但係依家你知唔知？我諗唔到嗰個我前夫個老婆啊，佢氹咗我個女爆咗呢單嘢出嚟，所以呢個女人佢就過嚟打我，你知唔知佢幾狼死啊？佢打到我成個鼻都流晒血。你好啊，還我本色。我都係初中文化喎，你係咪印嚟噶？睇個險，你係咪印嚟噶？你邊度噶？你係咪印嚟噶？個女咁細個嚟都做得出嘅，你係咪印嚟嘅？我都受到懲罰啦，我知錯。你受咩懲罰啊？如果喺個街上我見到你咁樣，我打死你啊！話俾你知啊，我都有個女噶，你咁你做得出嘅，你係咪禽獸嚟噶？呢位哥哥，我已經俾佢拉咗，我已經坐咗6年啦。我男朋友喺一邊仲坐緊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10年啱。恭喜你啊，未夠啊！你話你唔坐埋，俾我幫你報米喎。你咁嘅禽獸你都做得出嚟嘅，俾我幫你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呢個偷入村你好，點解男仔嚟嘅？入村偷唔女仔嚟？冇。哦，你連上嚟咩事啊？呢個入村偷喉。我話呢個女嘅好陰功啊，佢嘅死心好毒啊！我已經受到懲罰啦！仆街，你咁仆街唔會賣嘅咩？攞個女去抵。
你哋點解你做成日話初中，我都係初中文化，你乜得鬼啲初中？我小學畢業咋，我小學都冇畢業啊！我好講道理嘅，咁你幾做得出嚟嘅？邊個講初中揾唔到工嘅？你呢個女嘅講咯，邊個講啊？我都好，懶就懶啦，出去賣啦嘛，呢個肉啊！係把工做。我都好可憐㗎，你哋明唔明啊？點可憐啊？攞個女走去俾佢老公上，你係咪人渣嚟㗎你？佢哋冇血緣關係㗎嘛？你冇血緣關係，你都唔好攞你個女啦嘛！畜生不因為你家陣你仲未知錯喎，我知錯啦，你知唔知我已經知錯？你仲講話冇血緣關係，你即係話拉你個仆街出賣就啱咯！我已經受到懲罰啦，哥哥，你哋唔好再鬧我啦，我已經知錯噶啦。知錯，你知錯就唔會上嚟咁光明正大講啊！你想唔好匿名嘅嚟？我就係想求助小圓姐姐咋。邊個幫你啊？拉你個仆街出賣就啱咯！我前夫個老婆佢一打我啦，打到我流晒鼻血咯，我都未告佢咧。唔捉你去13咯，唔捉你去13生就啱咯。以前舊社會拉你去浸豬籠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已經受咗懲罰，我已經踎咗6年啦。依家出翻嚟，我就係諗住我女已經20幾歲啦，我諗翻我搵個女，我想同佢好翻咋。好，佢你話有冇嗰個人係唔夠稱就好咯，你好咯。你害咗你個女啊！你知冇？我冇晒辦法啦，我真係好愛我男人噶嘛。男人知唔知你個女好冇懶就懶啦，一句講晒。有冇心㗎你啊？嗰幾真係15歲你做媽咪你咁搞法啊！我見你我都打你幾下，話俾你知啊！咁呢啲嘢係每個女人都會經歷噶啦，係咪？你啲係報應嚟㗎，講你聽啦。經歷唔係咁經歷㗎。喂佢都大個咗，佢都有男朋友咯。喂，下邊嗰個係邊個呢嚟？啲咁嘅媽畜生都不如咯。喂喂，喂，係你好啊，哥哥，全部都係男人唔上嚟喎，今日我啱先聽嗰個女嘅係咪精神嘅問題啊？我冇問題啊，我有咩問題啫？冇問題，你讓個女去個一生幸福嘅搞你個男朋友，你真係黐黐地嘅精神嘅問題係嘛？咁就算啦，我唔係我男朋友啊，佢都以後都會俾其他男人去咩噶啦，係嘛？其他男人、其他人哋係嗰啲正常嘅，你嗰啲真係黐線嘅。佢多咗男大當婚女大當嫁嗰個時間，佢有佢嘅選擇。嗰啲正常嘅嘛。啊！你隻簡直係未成年，你仲講啲咁嘅嘢，你真係你仲未知錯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喎，係咁你遲亦都係死，早亦都係死咧，咁你唔嗱嗱諗去揾好個地方嘅。簡直係畜生嚟㗎。哎呀，我你仲想揾個女做乜啊？遲亦都係死，早亦都係死咧，早遲早落腳嚟，即係你咁啊，你唔死咗佢。我都受到懲罰，我都踎咗6年啦。你懲罰你係香㗎，你個女我男朋友12年啦，佢踎12年，佢依家仲喺入邊啊！我頭家就咁樣俾佢搞到散晒啦。話俾你知啊！呢個男人終身監禁都差唔多。咪俾佢搞啊！係你自己自作自受㗎。唔係嗰個女人啊，我邊會即係買佢咁多事嘅？你個仆街而家都未知道錯啊！佢家陣又未知。嗰啲人係冇腦嘅，先講嘅。個仆街係咪喺青山走出嚟㗎？拉佢翻入去啦，費事喺度會人會物啊！即係你家陣仲想揾翻個女做咩養你啊？我唔係啊，我想同佢搞好啲關係啫嘛，我想仲有咩交係好搞啊？咁樣啊？我唔通我生佢，我冇咩㗎？你如果諗到你生佢，你唔會咁樣15歲咁樣咁冇做，睇住佢欠你咁樣。